你行先，你冇搞錯。喂，大家好，今日咧又係星期一嚟嘅，就準備咧就係斬棵大樹啊！你見到我斬棵大樹啊？斬嗰棵大樹咧就係今日咧就有一個人幫手嘅，阿哥頓咧今日有嘢做，所以嚟唔到。阿 Chris 咧就喺12點度咧嚟幫我手斬樹啊！睇落就唔係好大，但係斬落嚟都幾辛苦下嘅，應該就係咁啊！我哋咧就應該係點樣做咧嗱？之前咧我都係諗過嚟嘅，但係咧就需要一啲工具。你見得到咧，今次咧我就將所有車拍晒去啦，因為支棵樹係幾高下嘅就變咗就係將啲器具係咁最先嚟講咧，就我哋一定要買好個機器啦，因為上邊鋸樹咧有一啲危險性，所以變咗咧我哋亦都要咧買好啲。呢個就56磅，睇落去好勁嘅，1600瓦嘅，咁送多條鏈嘅，真係超抵同埋呢一兩個嘅唔知乜嘢係，唔知係咪掣定乜鬼嘢，定係點乜鬼嘢？好啦，咁啲油咧一定要自己買嘅買啲車油倒落呢個位倒落呢個位。咁之前咧 Jimmy 咧就係早期呢個係16寸嘅，呢一個咧就係冇咁犀利嘅，呢個就係早期買嘅，冇咁有力嘅啦。呢一個咧就係咧比較，亦都係5年前買嘅Black and Decker， 就係得10寸啫，但係我睇落去就唔夠力嘅。咁另外有一支杆咁樣啦，愛嚟拉住啲樹嘅。好啦，咁另外咧一啲鋸啦，有啲鋸啦。咁買多一把呢啲乜利鋸，以防萬一啦，手套啦，同埋將你個身綁住噶啦同埋一啲嘅主要咧，同埋一啲嘅戴住嗰個頂帽或者係防止一啲嘢嚟整傷你自己全部都齊晒噶啦。咁嚟到呢度之後咧，咁你見到咧就Jimmy咧已經擺好咗兩棵樹喺度噶啦。一棵就嗰度，一棵就呢一度通常嚟講咧，我哋要係整好個位啦，咁鏟上去。呢啲兩棵，呢幾棵容易嘅，啲一遲一步。我哋先斬出邊嗰度先，騎喺上邊，將條繩咧拉長啲唔多，然之後咧就咁樣鋸拉佢落嚟，就唔好過行人路，最緊要唔好過行人路得啦。跟住咧，第二咧就將一棵向前一棵，將佢鋸埋落嚟，鋸咗落嚟咧1、2，跟住咧第三就係一棵，呢棵容易搞啦咁第1、2、3，好啦，鋸3下，鋸完之後咧，呢兩棵都唔好理佢住，落到嚟之後咧，我哋咧就會諗先鋸呢一棵啦。鋸完一度之後，又跟住由呢度咁樣殺落嚟，佢就會咧將一段咧就會傾倒落嚟一度理想就應該係咁樣做法嘅。咁一嚟嘅咧就變咗咧就係4刀希望4刀就可以擺咗喺度，跟住咧喺度就分屍就將佢咧抌晒落去垃圾池我都通知咗隔離啦，隔離都嗰啲車都走晒啦，驚摘花去啦。好啦，希望又成功啦，希望今日我都要試個鋸掂唔掂先。大家好，你見到咧就 Jimmy 咧先試下牛刀先就佢有個掣喺度嘅，一個扶住呢兩個掣，一個掣兩個掣，變咗2個保險掣。撳住呢個之後再撳呢個，佢就會喐噶啦。咁Jimmy 咧就呢個16寸嘅，先試下牛刀先
轉嚟個感覺咧，唔知係咪呢種樹咧就食得唔好嘅，反而唔夠鋸嗰啲咁好，我覺得就我感覺就係咁樣。嗱，唔係想象中都咁好咁快㗎，感覺上係唔係想象得咁好嘅，反而我用咁又脫鏈啦，真係唔好玩。好啦，咁大家比較一下，用電鋸啦，定係用呢啲鋸好咧？你見到啦，直入嘅，簡直係兩回事直情入嘅，好過你用電鋸喎，就可能啲牙就啱啱食死佢冇講錯㗎。大家好，真係機器唔掂喎，機器唔掂咧，我就需要磨。好啦，見到 Jimmy 咧，鋸翻嚟鋸到，真係要慢慢嚟，估唔到係。呢啲機器唔得嘅，我諗相信一定要電油先得。咁機器鋸就鋸唔到，要慢慢鋸，即係比我想象中難比我想象中難。好啦，呢一棵咧就慢慢鋸完之後咧就輪到呢一棵。好啦，一陣間等阿 Chris 嚟幫下手先。好啦，終於咧就用鋸慢慢鋸拉佢都埋嚟啦，終於成功。啲鋸真係好，連鋸都冇咁快。好啦，比我想象中難嘅，因為要鋸。好啦，咁見得到啦，而家咧嗰啲叉點咧全部跌晒落嚟嘅啦。多謝阿 Chris 咧過嚟幫下手執下料最後一堆咧就係呢個大樹幹啦，呢個應該冇問題嘅啦，應該。有啲後生仔嚟做咧，做得好快，譬如咁嗰啲細枝咧全部劈晒喺度，跟住攞去抌咗就得㗎啦。再講一次，買咗個新鋸係廢嘅，全部都係用啲咁嘅鋸仔嚟慢慢鋸嘅，全部都係。極快嘅用鋸，暫時用鋸。好，大致上應該差唔多啦，主要時光整埋就 OK 嘅啦。走！終於成功啦！哇！真係靠把鋸。你睇個樹頭睇到，好4點前應該搞掂嘅。多謝阿 Chris 嚟幫手，如果唔係我都唔掂今日。好。